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 Top Deck 遊戲王 Channel 啊！今日要睇嘅比賽呢，就係8月24號嘅 Top Deck 遊戲王常規賽啦。咁當日呢，就21人參賽嘅，咁最多人用嘅呢，就係呢個原石青眼啦。咁決賽呢，就由呢個天琴啦對呢個 K9 VS 嘅。咁先睇決賽兩位選手呢，咁用嘅卡組啦。好，咁而家呢，就嚟到呢個Game 1啦。咁Game 1呢，就右手邊K9 VS 先攻嘅，通照博士執咗個場地啦。好，左手邊咧喺呢個位咧就抌咗個雀 G 出嚟啦。好，右手邊先發咗個場地先，然之後點呢個博士嗌檢索嘅。執咗個羅閃上手。好，然之後再抌多個雀 G啊。好，右手邊咧就跳咗手牌嘅梵光落嚟啦。梵光效果咧就堆墓。好，堆咗個咒落墓地嘅。好，然之後咧手牌嘅00號特召啦。好，呢度咧就做咗個超量召喚出咗個 Reaper。左手邊咧就抽咗兩個牌。然之後 Reaper 效果咧就檢索咗個66B 上手。然之後咧就蓋低咗呢個強制解除嘅。好，然之後落 B 大墓地嘅咒上場。好，然之後落 B 開效果啦。卡組咧就檢索一個本家魔法，執咗個案件上手嘅。好，然之後案件咧再喺卡組度咧執呢個66A 上手。好，然之後送咗案件落墓啦。選擇睇手牌呢個咒嘅效果嚟嘅。咁就睇完手牌之後呢，其實基本上呢，左手邊天琴嘅手牌呢，就一個狂愛博士就管住咗㗎啦，係啦。睇下右手邊齊唔齊屬性嘅啫。好，入命第一動通召呢個3星啦。右手邊呢，就開博士效果，直接嗌彈起，係啦。左手邊呢，就直接就投咗降啊呢一局。好，嚟到呢個 Game 2啦。好，Game 2咧就天琴呢邊先攻嘅。好，通召呢個燒星騎士啦。發動呢個效果。右手邊咧就決定咗交呢個灰流啦。再手派神聖蘇開效果。蘇機械人特召。好，然之後咧就再蘇龍帝加機械人啦，嗌搶怪嘅呢度。好，呢度咧就直入 M Phase 啦。天琴呢邊係展開不能嘅。好，去翻右手邊嘅回合啦。好，通召呢個66B 啦。66B 就開效果嗌檢索嘅呢度。好，呢邊咧就直接檢咗呢個強制解除上手嘅。好，左手邊咧就喺呢個位咧就掟呢個鎖料，但係唔緊要嘅，已經執咗強制解除啦。呢度出 Reaper 啦，然之後直接開強制解除啦，出呢個狼人打3拳咧9900，完咗呢個比賽啦。恭喜俊囂成功贏得今場比賽啊！咁今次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仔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咁我哋 Top Deck 逢星期日4點喺呢個長沙灣體育廣場咧，都會有呢個瑞士輪比賽嘅。希望下次比賽咧都會見到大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